影今晚睇你特輯，兩位型爸都係圈中出名嘅24孝老豆。最近 B 哥哥仲去到邊都帶住中意一齊出動，鬼馬嘅女女搶盡風頭，有時仲嫌 B 哥哥嘈住佢講嘢添啊！真係人細鬼大啊！ B 哥哥，你近排成日帶住阿中意出嚟喎，咁啊細女會唔會啊嬲啊？唔帶我出嚟啊？真係㗎嚇，佢係小霸王，我係中霸王。佢如果佢見到家姐喺度咧，佢自己會跳埋嚟。咁會唔會覺得自己好得寵啊？爹哋成日帶你出嚟喎。你知唔知咧？我有一次你喺聽咗姐姐問你咩嘢先得㗎？喂，姐姐問你嗰樣，你又講佢第二樣。 No wait，有一次咧，我上電腦，我咁樣 scroll， 我 scroll， 女大晒，女大晒。 You're laughing。唔覺得爹哋錫晒你啊？好似 Yeah， I'm the best。係咪啊？好過妹妹係咪覺得自己？佢唔係好錫妹妹嘅。 B 哥哥自爆可愛嘅細女已經送咗父親節禮物俾佢，點知中意爆出妹妹嘅秘密啊！送咗個番梘俾我，佢自己做嘅。嗰個番梘咧係一個玫瑰花嚟嘅。Excuse me， that was actually for mommy。哦，媽咪係媽咪㗎原來。 No， 佢俾咗媽咪 for Mother's Day。哦係咩？佢又包翻用。哇，好環保喎！我唔知喎。佢話送俾爸爸同媽媽，佢仲要教我點樣打開嗰個膠紙咁點樣用添，原來俾佢呃咗添。三哥就話近排工作忙碌，要延遲去